而家係咧今年最後一日除夕夜，呢個鼓浪嶼去到夜晚8點鐘後咧，人就變得好少。我而家去咧鼓浪嶼最旺嘅地方，睇下可唔可以唔使排隊咧，就食到平時排隊嘅嘢。個個都晒廈門慶祝啊！鼓浪嶼就冇乜人。呢度就係叫龍頭路啊，平時最旺就呢度。最出名嗰幾間都喺晒呢邊，可能仲要排隊。啲人出中晒喺度。手打蝦位25蚊，睇落幾好食。呢檔鮮奶琴日幫襯過，麻麻地，冇第一檔咁好食。呢間龍頭魚丸店長年排隊，去到咁夜都排隊。不過今次咧係要買呢個，我哋未食過。蛋滿罐，唔知仲有冇咧？有。呢餐係蛋滿罐加亞春麵，你食午餐罐？哦。好啊。西餐係36蚊喎。哦。有張卡。佢由朝做到晚，做都做唔切。呢個咧係用啲鴨蛋咧，裏邊執到好多肉落。見佢做完一粒，佢平均做一粒都做好耐。咦？好多肉，就係咁。你睇下幾多肉？要攪拌。攪拌未？你攞去嗰邊食啊？因為佢店裏邊咧已經冇晒位啦，所以我而家出邊食。我哋揾個有台面嘅地方食，舒服啲。你嗰個係點㗎？好似腸咁樣嘅，覺得有啲驚。係咯。係咪腸啊？你唔該啖我試下。嗱，呢度。我試下先，似係啲肉嚟嘅，試下先。喂，難以形容喎真係。唔知咩嚟㗎？唔係內臟嚟嘅，肉醬嗰啲嘢咯。似牛腩嗰類。唔係牛腩嚟嘅，肉醬嚟嘅。咁你呢個唔使試食。我呢個好明顯係咧蛋加肉啦，試下先。其實就係咧碎肉蛋咯，碎肉蒸蛋。啲人未食過好嘢啊！佢要一個功夫嗰度勁嘅。OK 啦嚇。OK 啊。其實撈亂咗就係碎肉咧，雞蛋湯。幾錢啊呢份嘢？36，你18，我18。呢個似係咧包咗啲肉醬，即係剁碎咗個肉咧，跟住咧拎去炸。咁咪即係一料兩煮咯。其實嗰肉可能就係呢個肉。係咯。我咪就係話咯，一料兩煮咯。而家都幾凍嘅，飲埋個湯暖下肚。湯好飲喎。人哋就係話呢個湯先就係頭先佢冇講啊，佢話整碎攪拌湯先就係蒸水。佢有講咁多嘢咩？佢有啊。我聽唔到。呢檔林氏沙茶麵咧，真係好多間，呢間咧先係正宗，有2層樓啊，咁唔好去坐，呢間好食啲嘅。呢個手打檸檬周圍都係，呢度都一樣嘅。爆漿魷魚冇晒咯，賣到乾乾淨淨。點解收檔啊？只係賣晒咯，如果唔係點會收檔嘅？呢間超級市場都開到好夜。呢間都閂門啦。呢個位咧就係鼓浪嶼最旺嘅地方，晏晝咧就好多人喺度排隊嘅，尤其是嗰間小馬哥同埋沈家閩南腸粉，而家就冇人排啦。我老婆買呢個燒仙草啊！我食咗花生。你可以食呢個咧。我食燒仙草。係啊。有2種喎，就係要邊種啊？閩南燒仙草咯。但係最貴嗰個25蚊啊。係啊。我要溫嘅。一個溫的燒仙草。啊？你那個來6個。對啊。我這也6，那個來1個。可以啊。來2。咁樣嘅色嘅喎，白色嘅喎。
咦，但佢加啲咁嘅落去喎，呢啲係咩？睇同佢講係熱㗎。依家我頭先咪講咗咯。嗯。我講你唔好望到你。烏羊不是有有人？芋圆不要嗎？我想不要，你要吃的，不要烏羊。不要芋圓，好，那我給你熬。哎，謝謝你。好喽，兩杯。好，謝謝你。扣這邊就好了哈。好的，謝謝。好，新年快樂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叫咗個燒仙草，得唔得啊，老婆？啊，有冇食下？正，好喎。嗯，你好似個樣要嗰個喎。因為佢好多花生，呢種冇花生咪有花，呢個食飽喎，咁多料啊，有紅豆啊，係咯，啊都有芋圓啊，我可以唔要。呢個飽咯。我試呢個咧，芋圓燒仙草，但我走咗芋圓。一啲都唔甜喎，正喎。試下裏邊啲仙草先，好似有啲糖嘅感覺嘅，你好似加咗啲糖落去。紅棗嚟嘅，呢個芋圓。呢個好味，比我呢個更好味。你呢個好味啲。你呢個貴啲啊？佢加咗好多嘢，花生啊、紅棗啊，可以加嘅料加晒。佢可能將賣剩啲俾晒我啦。唔係。新年快樂！呢間叫做八婆婆燒仙草，個名好搞笑。有兩間啊，頭先我哋經過咗一間。連鎖店喎。晏晝咧，啲遊客就坐晒喺度食嘢，就喺呢幾間買嘢。爆汁水煎包。其實呢度咁多個檔咧，感覺上競爭好大。間間都冇乜人。點會啊？呢個都係排隊㗎，209。依間都有排隊咩？係啊。只此一家，不設分店，不好吃包退。佢都唔賣啦，依家都收檔。四個湯係呢個甜品嚟嘅喎，其實4種生果。呢個泡芙我次次嚟都見唔到有人買嘅喎，買到非常之多，好多間鋪頭賣埋雞蛋仔添，都有啲賣首飾嘅喎，珍珠唔知點解都好多地方有賣喺呢個鼓浪嶼。唔知廈門嗰啲肉夾饃好唔好食咧？冇邊間啦，點會好食啫？活潑雞。其實賣串燒，呢間先至係咧 number one 嗰間啊，係啊，喺福州路啊，有3層樓㗎，認住佢啊。呢間先至好食嗰間啊。而家我哋由福州路行翻去酒店，順便睇下酒店行過沿海條街咧，喺除夕夜係咩樣？呢啲個都有咧，娃娃機。係咯。買手箱咧，咁都可以，買手箱但佢全部都一樣嘅喎。係啊，佢買手箱喂，㗎嘛呢個係假嘅原來，我初以為係真嘅，擺咁耐。呢間屋唔係商店嚟嘅，唔係話係商店嚟嘅喎，樓上嗰個。最旺嘅街到咗呢度就冇啦，但揾唔到我茶要買嘅酸奶，冇咗。呢個茶壺都唔出水啦。呢度開得最夜嗰間就係呢間酒吧，好夜都有人喺度唱歌。係啊，今次播歌啊！做咩點解咧？冇人上唱。平時有人喺度唱嘅喎，歌手嚟嘅喎應該係。冇人上唱啊！去咗廁所啊？唔知，平時都係啲客人嚟嘅。唔係啩？唔係喎。係啊，客人嚟嘅。唔係好熟。我見到次都唔同嘅，琴日有個女人好肥嘅喺度唱。
呢度幾間酒吧都係可以俾佢唱歌嘅。你話呢個人係職業歌手，我都唔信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呢個係咧，即係咧，好似我哋呢啲咁嘅人想去唱，佢唱得唔錯啦。係。呢首歌好難唱。呢度兩個喺度唱。唔錯唔錯，鼓掌鼓掌。哇！今日有客啊，琴日冇客。雅典娜酒吧，呢個一定係啲客人嚟嘅。嗯。你睇佢樣似啊，係嘛？唱唔錯啊！即係佢都有啲顏值。唱完都會。應該仲有一段啊嘛。冇啦，散啦係嘛？係咩？我諗住幾多？佢應該走喎。唱得好咩？我唔覺得佢好好啫。其實 OK 㗎啦，呢首歌。佢仲要唱第二首啊，睇樣。咦？唔通呢個係歌手嚟嘅？但係睇佢樣唔似歌手喎。歌手嚟。我哋兩個企喺度聽佢唱咧，好開心啊！佢招呼我哋入去坐。係啊，佢話冇出邊有啲棟啊，入嚟坐。佢叫我哋咧企喺度聽嘅睇佢啊嘛。咁好奇，不如入嚟啦！佢真係咁講喎，佢真係話出邊有啲棟啊，不如入嚟我哋一齊聽歌。好啦，咁今日咧除夕啦，預祝大家咧新年快樂啦！咁臨尾咧，我哋一路行個海旁俾大家睇下鼓浪嶼夜晚嘅海景。好啦，拜拜啦，下年見啦！